各位好，今日我哋咧會行城門水塘，會喺荃灣港鐵站 B 出口。出咗之後呢，我哋會見到天橋，我哋沿天橋行，上幾級樓梯再過橋，跟住我哋呢右手邊落就會見到呢間生果鋪，沿中間嗰條巷仔穿出去，面向兆和街嘅牌轉左，揾返82號 van 仔，搭到總站呢就係城門水塘。落咗 van 仔之後呢，如果需要去洗手間嘅朋友呢，可以沿返馬路行，就會見到指示牌。上到嚟呢度呢，除咗有洗手間之外呢，亦都有加水站，有官方嘅地圖可以參考。去完洗手間之後呢，我哋去返 van 仔站，見到右手邊呢係斜路，左手邊係樓梯，其實兩邊都可以行得到嘅。因為呢都係圍住水塘兜一個圈，會最後去返原點嘅。我哋呢就選擇咗行斜路，城門半塘徑做起點。沿途呢會經過郊野公園護理科總部，留意返呢度係車路嚟嘅，咁所以大家呢要留心。繼續向前行呢，就開始見到水塘啦。呢度係有凳啦，可以俾大家坐下曬下太陽，欣賞水塘嘅風光。前面呢有傳統嘅指示牌，寫住黃竹壩。之後呢會經過燒烤場。城門水塘呢有多個燒烤場同埋休憩處嘅。咁呢一區嘅各項郊遊設施呢，都係由大輪子爵士康樂基金撥款建設嘅。大輪子爵士呢係第24任港督。再向前行呢，我哋會見到有個車閘，我哋就繞過呢個閘口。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見到麥理浩徑嘅牌，咁我哋就跟佢嘅指示直行。行過去水壩之前呢，見到有個鐵閘鎖住咗。望落去呢，就有條樓梯，我估呢就應該係俾啲人員呢落去維修或者保養嘅。我哋而家行緊呢條呢，就係城門銀禧主壩。主壩呢被列為1級歷史建築，而呢條鐵橋呢就被列為2級歷史建築。經過咗主壩之後呢，會有分岔路嘅，咁右手邊呢就係麥理浩徑，咁可以行到去針山、草山同埋大帽山，就係我哋稱之為嘅針草帽。咁呢條路線呢就會比較難度高啲嘅。而我哋今日路線呢，就係向左轉，行衛奕信徑。呢度呢有官方呢介紹城門水塘嘅歷史資料。其實整條路線呢，呢個水塘呢嘅指示啦，都係非常之清晰嘅。另外呢，呢個中型人流口呢，都係被評為1級歷史建築。整個城門水塘嘅工程呢，都係非常之浩大嘅。咁當年呢，香港政府呢，就係特登請咗工程顧問，技術人員連工人呢，係超過2500人嘅。咁動工嘅年份呢，就係1923年，咁即係話呢，佢哋而家呢，已經有成100年嘅歷史啦。保育方面呢，都做得好好，譬如啱啱呢 W07 個標距柱呢，好明顯呢，都係經過翻新。依家呢，我哋就離開咗石屎路啦，咁而家行嘅呢，就會係泥路，但係呢，都係比較平坦嘅，唔會話好大上落。過橋呢，亦都有欄杆。之後嘅分岔路呢，大家可以選擇右轉上去響日台嘅，咁我哋今日就冇轉上去，我哋直行。沿住水塘經過 W075。咁今日呢係輕鬆郊遊嘅，全條路線呢大概係2個半鐘頭，全程呢上落都唔多嘅。鏡頭見到呢，呢個梯級呢已經係上得最急噶啦，都只不過呢係行1分鐘嘅啫。上到嚟呢，呢度就係石屎平路嚟噶啦，咁就係緩跑嘅，我哋會向左手邊行冇幾遠呢，右手邊呢有一個窄窄嘅樓梯，咁就寫住不准進入嘅，咁所以我哋呢就繼續向前行。之後呢，我哋就行去左手邊嘅草地，咁呢度呢就有個石碑，就講關於呢衛奕信徑嘅資料。不過呢啲字呢都已經甩晒色噶啦。石凳嘅旁邊呢有條樓梯嘅，我哋可以落去。咁呢一度呢就係一個大草地嚟嘅。咁有好多人呢都會落嚟呢一度呢休息一下或者影下相。咁呢度風景呢係真係好靚嘅。我上次嚟呢度呢就見到有好多牛，不過今日呢就淨係見到牛糞啫。咁今日呢見到有部分嘅人士呢就喺度野餐。我自己呢就唔係咁建議喺度野餐啦，因為呢度附近呢有好多馬騮嘅。如果馬騮見到啲嘢食嘅話呢，就會過嚟同你搶嘢食嘅。咁喺度打完卡之後呢，我哋就沿路上返去，經過涼亭呢，我哋再繼續今日嘅路程。之後呢係寬闊嘅石屎路，然後呢，我哋會經過郊遊地點7號場。接住落嚟嘅分岔路呢，我哋會去荃灣方向，即係話呢係向左手邊。
會見到呢啲古典嘅石碑嘅指示。之後呢，我哋再向左。香港呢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大大小小嘅水塘，譬如話古洞水塘啊、石梨貝水塘等等。當中呢，我覺得最靚呢，同埋最有歷史價值嘅呢，就係大潭水塘。其次呢，就係呢一個城門水塘，大家呢都係充滿住殖民地嘅色彩。再行前呢，我哋望去右手邊就會見到水半千層。沿樓梯落去，除咗可以見到水塘徑之外呢，仲見到好多白千層，所以呢，吸引咗好多人落嚟呢度打卡。其實呢，電視台呢都成日嚟呢度拍戲嘅，特別係古裝劇。因為呢度呢係望唔到樓景嘅，完全呢係冇繁囂城市嘅感覺，絕對呢係冇任何嘅時代限制。咁喺度影完相之後呢，我哋就沿路上返去。一上去呢，遠遠落嚟就望到有馬騮啦。城門水塘呢，出名呢係有海量嘅馬騮嘅，我哋今次呢算好彩啦，遇到嘅馬騮呢係比較少。如果之前呢未行過呢條路線嘅朋友呢，就要注意啦，要留心呢你嘅裝備嘅擺位，譬如水啊、嘢食呢，就唔好外露啦，因為馬騮見到呢就會過嚟搶。接住落嚟呢條路呢，就有網民幫佢改咗名，就叫白千層大道。兩旁呢都有好多好高嘅白千層樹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會見到右手邊有指示牌，就係小巴站。去小巴站之前呢，就會經過菠蘿壩自然教育徑。沿途呢，有好多牌呢，就會介紹樹木嘅資料。有呢啲好經典嘅教育徑石柱。中途呢，會有涼亭可以休息。由啱啱呢見到小巴站個牌開始計起呢，廿零分鐘到，我哋就會見到呢條引水道，跟住我哋過埋橋，再落樓梯呢，就會見到82號 van 仔，就可以搭返車出去荃灣㗎喇。今日嘅分享呢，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